Hello，大家好啊！近排天氣凍凍地，最適宜就係打邊爐㗎嗬。不過唔知大家有冇好似我咁樣，食咗2次打邊爐就搞到喉嚨又乾又痛，仲有咳添。所以我今日就介紹龍脷葉雪梨瘦肉湯，呢個湯功效非常好㗎。呢款湯可以補肺止咳、養陰開聲，最適宜就係燥熱咳嗽同埋喉嚨痛㗎喇。同大家介紹材料先啦。材料有雪梨乾50克、金羅漢果1個、蜜棗2粒、生薏仁2湯匙，同埋南杏10克。另外最重要嘅就係龍脷葉乾20克。首先我哋將所有材料用清水沖洗1次，之後浸佢大概10分鐘。啲龍脷葉浸嘅時間就要比較長啲，就要慢慢浸開佢，清洗好啲。因為嗰啲龍脷葉呢，曬乾嗰時呢，好多嗰啲沙泥啊，就變咗要養開佢，洗乾淨，洗多2次咯。另外金羅漢果就唔需要嘅，就只要剝開佢，另外剪佢一下，一開為2，陣間煲湯呢就會出味啲啦。好啦，啲龍脷葉我就浸咗10分鐘，而家就到清洗嘅步驟。咁就我會養開佢，逐片逐片咁樣沖乾淨啲沙泥啊、塵埃咁樣，洗佢2至3次。雖然工序就比較繁複啲，但係煲俾屋企人飲，梗係煮得好啲啦。另外再準備瘦肉半斤，瘦肉就要飛水，凍水落鑊，水滾後煲佢2至3分鐘，之後再用清水沖洗一下，就可以拎去煲㗎啦。好啦，啲煲湯材料我就準備好啦，而家拎去煲湯啦。咁我就準備咗2公升嘅水，水滾後可以放晒所有材料，大火煲佢10分鐘。再轉中細火煲2個半鐘頭。好啦，陣間煲好再同大家講啊。龍脷葉雪梨瘦肉湯話咁快就煲好啦。如果我哋諗住聽日打邊爐或者食啲煎炸嘢，不妨早1日煲定呢個湯嚟飲，一家大細飲咗，打定底，預防勝於治療啊嘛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影片，歡迎分享、讚好同埋訂閱。嚟緊我仲有好多保健嘅湯水介紹俾大家。